佢話咧好多啲護級嘅球隊咧，唔知學埋嗰啲哥迪奧拿啲衰嘢。對面咧紐卡素球迷會咧就話歡迎新特蘭球迷參與，我又唔知咩一回事。佢就話之後再有消息再通知我嘅，咁但係我到而家都未收到消息。哇！我琴日聽到 O 嘴呢單嘢啊！關於你有一次咧係同呢個紐卡素球迷會咧踢波嘅，咁佢哋咧就講咗以下呢一番説話嗱，以下呢條片咧就係出自於咧副會長阿 Aston 嘅，即係香港紐卡素球迷會球迷隊啦嚇，都同個新特蘭嘅球迷隊踢過波嘅，其實大家都好 friendly 嘅。好 friendly 嘅，咁啊，我哋都試過一次就係香港紐卡素球迷隊啦，咁去到一個杯賽決賽，就係咁啱對新特蘭球迷隊，但係當時嘅新特蘭球迷隊咧，差唔多全部都鬼佬咁滯嘅，咁嗰時我哋都係啊，我哋都打定輸，咁當然佢哋有請槍嘅，即係可能某啲嗱，咁你冇理由香港咁多新特蘭球迷啩，最鬼佬喎，係咪先？講你都唔信啦，係咪先？咁啊，呢個第一次聽喎，佢佢哋話嗱，因為我有問過佢哋嘅，佢哋又話踢得特別落力嘅，對你哋嘅時候就會一定啦，絕對啊！喂，我哋着住黑白，即係好似打比咁樣㗎，個個都啲腳飛嚟飛去㗎，真係。咁但係當時嗰場波我哋贏咗，好開心，即係好似一嚟贏咗打比，二嚟係贏冠軍啦，嗰種哇興奮程度真係，我所以到而家我都仲好熱血，中意紐卡素，就因為即係可以俾到我咁樣嘅心情咯，即係着住黑白就好似代表紐卡素咁樣。嗱，但係對於係咪請槍呢一樣嘢，我有機會問下你。可以啊，絕對係啊，你話我話啦嚇。有冇請槍究竟？嗱咁樣嘅，因為嗰陣時我哋球迷會隊波有一段時間係唔係好夠人嘅，咁所以有的而且確有啲會員咧，咁就揾咗啲 friend 去嚟幫手，都有嘅，係啦。OK，你話係咪請槍就睇你哋睇法咯，係啦。佢哋話真你淨係踢過呢一場啫咩？應該唔知㗎嘛。有對過紐卡素幾次嘅，其實就係啦。咁就我印象就贏多輸少嘅，係啦。咁就因為其實紐卡素以我所知都佢哋就算係球迷會嘅足球隊都好大班嘅，即係有時會見到唔同嘅人啦。有時佢哋可能話有啲人唔得閒啊，有啲主力唔得閒啊咁樣，咁啊會可能對波會是強是弱咁樣嘅，係啦。咁其實我哋呢邊都係㗎。有時有啲人可能有啲球迷會入邊啲成員有踢波嘅，咁可能會走咗過去去咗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咁樣啦。咁就唔齊腳嘅，咁所以咧有段時間都唔即係基本上儲唔齊11個人去踢波嘅，咁所以就其實我哋都有開會傾過呢件事，咁有當時有啲球迷會入邊話事嘅人咧，都其實想對個足球隊繼續搞落去啦。咁就所以就佢都揾咗啲 friend 嚟幫手咁樣咯。OK，頭先 Dicky 我哋傾緊咧，即係我播咗條片咧，就當年咧紐卡素球迷會咧就話佢哋喺個杯賽度咧擊敗咗你哋新特蘭球迷會，咁跟住咧佢就話請槍嘅，話你哋請槍啦咁樣，咁就 Edward 咧就話冇呢件事嘅，即係 friend 帶 friend 啫咁樣。係啊。咁另外咧就佢就話咧。除咗呢一場之外咧，就仲有踢好多唔同嘅比賽或者有呢個交流嘅機會嘅。咁通常咧都係你哋贏多啲嘅。咁係咪啊？就冇咩補充啊？關於呢點？呢度冇乜特別補充啦。大家都係衛生波踢下波啫。咁佢又唔講我哋贏嗰啲比賽，係咪先？就係講擊敗我哋嘅比賽。嗱，當年咧我哋贏咗紐卡素嗰條片咧。Edward， 我諗應該 Edward 都應該記得咧。我嗰陣時候我拍咗條片，拍完之後係俾新特蘭官方網站擺上去嘅一條片。OK，係啊，好。
你稍後 send 俾我擺翻以示公正啦。冇問題，冇問題。但係除咗紐卡素之外，你哋仲會同過邊隊踢過波嗰陣時？都多㗎，嗰陣時，嗰陣時咧就我哋識嗰啲人咧搞啲呢啲咁嘅杯嗰啲聯賽仔咁樣啦，咁就佢會揾咗好多唔同嘅香港本地嗰啲球迷會咁樣去一齊比賽咁樣咯。我印象有同愛華頓踢過，同熱刺踢過，同多蒙特又踢過，跟住好似巴塞嗰啲都有㗎。巴塞有嘅咩？我好少聽過。球迷會咯，球迷會啫嘛，好似係啊。係啦。OK，好好。咁成績 OK 嘅話，你哋嚇？一般般啦，其實係嗰個搞手主動聯絡你哋咁樣就參賽啦，咁樣。嗱，詳情我唔清楚，因為我就唔係話同個搞手好熟嘅，係啦。咁係我哋球迷會其中有人係同嗰個主辦單位熟啲咁樣啦。咁係佢哋安排嘅。咁就至於點樣搭上我就唔係好太清楚啦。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因為我琴日都問咗佢哋球迷會，即係紐卡素嗰邊啦咁樣。咁佢哋就話咧除咗搞一齊睇波啦，一齊踢波啦，咁仲有一個活動佢哋好特別咧，就係去派口罩。咁令我諗起就係其實你哋球迷會係咪都有一啲除咗睇波同埋踢波以外嘅聯誼活動咧？嗱，我哋就較少嘅，因為其實我哋本身球迷會冇，即係嗱，好咁講，佢冇佢哋咁搭馬啦嚇。咁資源啊嗰啲都冇佢哋咁多嘅。咁同埋最慘就係咧呢幾年即係近呢5-6年咧就球迷會比較散啊。啲好多核心會員咧都唔喺香港，咁所以就好難搞到啲咩活動，即係搞到睇波團已經係好極限㗎啦，已經係對我哋嚟。頭先咧我問 Edward 一個問題就係你哋係申請咗成為球會認可嘅官方球迷會㗎嘛？係咪啊？我哋之前嘅時候，因為我哋而家 operating 同之前 operating 係唔一樣噶嘛。咁我哋以前嘅時候係 official 嘅。咁係之前我哋上一位主席阿 Darren 嘅時候，佢係有揾過新特蘭嗰邊去做一個官方球迷會嘅。咁所以嗰陣就 official。咁而家 pass 咗落嚟咁樣嘅啫。哦，OK。即係我發哇！呢個香港呢個地方咧係非常之有趣嘅時候。嗱，首先某幾隊球隊咧就唔知點解係香港一個細細地嘅地方咧係有幾個球迷會出嚟啦，咁樣同一隊波啦咁樣。咁另外有啲咧就話唔係好想成為官方嘅球迷會，因為有好多啲細節嘅嘢咧就好似成為咗一個捆綁啊，綁住咗佢哋做某啲嘢咁樣。咁你哋個情況唔同嘅地方係因為你哋本身係由英冠升上英超啊嘛，咁會唔會係嗰個要求嚟講對要求唔係咁高咧？對你嚟講其實，或者佢哋比較更加歡迎你你再啦，好嘢啦，喺香港有個基地啦。我覺得係群體咯，因為始終你喺香港你要揾新大球迷，即係因為我唔會話即係難啦，但係其實就始終都係小眾啦。有嘅球迷有嘅，但係始終都係小眾啦。咁我哋 keep 住即係由以前由英超又跌翻落英冠、英甲又升翻上嚟，我哋 keep 住一路10幾年咁樣，我覺得已經好好噶啦。即係我哋叫 keep 住咁樣營運。咁啊，其他嗰啲嘢我哋都唔會諗咁多。基本上我哋維持翻個 post 嘅，即係我哋維持翻我哋嘅專業都係更新下我哋嘅球會嘅資訊啦。更新下我哋近排嘅戰績啊，或者做下啲分析啊，咁樣我覺得已經足夠。咁另外一方面，我哋亦都有一啲外國嘅，即係喺香港啊，有啲外國嘅球迷嘅，即係新特蘭嘅球迷，佢哋自己本身都有組織嘅，即係新特蘭嘅嘢嘅。咁有陣時我哋咪再同佢哋傾下，或者做下啲合作啊咁樣咯。咁講翻嗰個英超嘅情況，咁你哋好犀利啦，而家咧就成20幾分啦咁樣。咁當然你哋又成日都好似話 stay humble 啦。就話咧唔會再仍然覺得咧對新特蘭咧係仲有呢個降班嘅危機存在。係啊，冇錯，都仲係有咁嘅諗法嘅，係咪啊？
咁當然啦，我哋就保守啲嘅，係啦。咁其實你有留意嘅話，可能上個月到我哋球隊個領隊咧個主帥咧都有講過類似嘅嘢嘅，咁話而家我哋隊波都仲有危機去降班。咁雖然降班嘅機會率比較低，咁但係我哋首要目標都係攞夠40分呢個護級線。咁之後先再諗其他噶啦，咁所以就我哋暫時個目標都係護級為主咯。OK，Dicky 係咪都係意見一致，仍然有降班嘅威存在，即使20幾分都好。咁20幾分我哋都係攞40分啦。一開始開季嘅時候都係護級為主啦。咁同埋上一集我都有講過，始終我哋要應付咗而家非洲杯呢一個問題先。咁睇下會唔會喺冬季轉會窗嗰度再買翻啲人補充啲兵員啊？或者點樣？因為始終都有牽涉到幾多主力啦，而家非洲杯嗰度。咁我都擔心喺呢段時間會失好多分，或者成隊波個士氣，因為可能會有有機會萬一輸波啊，或者點樣啊失分嘅情況，會影響到成隊波嗰個進程咁樣咯。咁所以都唔會話特別話諗咁多咯，即係護級為主先咯。我見你哋個 post 都寫話非洲國家杯係令到你哋隊波冇咗成6個同埋7個球員喎。之前就講估7個，而家6個咯。OK。影響算大嘅係咪？係算大㗎，算大㗎。同埋你喺冬季轉會窗都未必買到你合適嘅人，可唔可以咁講？因為冬季轉會窗買人咧就通常都貴少少嘅，因為個轉會窗得1個月，咁個個都會可能即係點講會要買人嘅咧，就可能要使大嚿啲錢咁樣咯。如果唔係嘅話，啲球會都唔會放嘅，貿然放人走嘅，因為始終都係喺季中咁就你貿然走個主力咧，就會好影響成隊波嘅打法同埋個結構咁樣嘅嗱。咁所以就冬季轉會窗的確係難買人啲咁樣咯。我咁覺得。OK， Dicky 點睇冬季轉會窗係咪好難買到人咧？買人難啊，的確係一個難度啦。咁但係睇下我哋，因為本身我都相信我哋隊波嘅 scouting 嘅，因為你其實都見到我哋下季呢一次轉會窗，其實真係差唔多係咁多隊英超球隊裏邊最 success 嘅一隊啦，我可以咁樣講啦。而且我哋買入嘅球員全部都唔係一啲好貴嘅球員，都係平均喺大概10零20 M 左右，但係已經係你見到係可以喺英超甚至喺中型班都可以立足到嘅球員嚟嘅。咁佢哋嘅表現都非常好。咁所以我又唔會太擔心我哋嘅 scouting 會喺冬季嗰度會亂咁買人啊，或者即係花巨額去購入一啲球員，然後影響到我哋隊波，應該就唔會嘅。擔唔擔心有另外一個勢力搶走你哋隊波嗰個叫做沙特咧？嗱，因為即係你英超最大粒花生，而家就係沙拿話有沙特嘅球隊就叫佢走啦咁樣，咁佢就超級球星啦。咁你哋就冇一個咁嘅超級球星存在，但係都擔唔擔心有呢個咁特別嘅版圖影響咗你哋隊波咧？我就唔擔心嘅，因為頭先阿 Dicky 都有講啦，其實我哋嗰啲球探啊，嗰啲其實都好好嘅。咁而家我哋奉行嘅政策就係都係類似白禮頓嗰種政策為主啦，都係低價買入啲新星，跟住培養，跟住高價賣出。咁其實如果有沙地球會睇中我哋啲球員嘅話，其實某程度上就對我哋嚟講都係好事嚟嘅。咁因為一定唔會平嘅。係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利用呢嚿錢去再投資啦。其實咁當然可能短期內對球隊成績會有少少影響，咁但係長遠嚟講都係都有着數嘅對我哋。OK，Dicky 係咪都係一樣諗法？唔驚呢個特別版圖嘅？其實你預咗噶啦，因為你即係好老實講，你大球會如果佢想要你嘅人，佢俾咗嚿錢，咁你好難唔放噶嘛，你冇得話唔放噶嘛。咁一定會有球員嘅流失，但係應該就唔會喺呢個冬季發生嘅。應該
應該就會喺成個季完結，會唔會話有球員會俾人高價收，俾啲大球會高價買啊？即係好似例如我哋成條後防線都有咁嘅危機嘅，其實都可能隨時我哋打完呢一季，可能就會有球員嘅調動。咁但係啦，佢俾一嚿錢我哋咪增兵咯。即係我哋本身而家都係買後生仔啊，或者買一啲我哋又唔好話失意啦，或者可能喺其他球會或者其他聯賽踢得即係一般嘅球員，但係我哋買翻嚟啱用嘅，咁已經合格有餘啦。對我哋嚟講，我有一次同一個利物浦嘅球迷討論一個位，就係因為佢哋條後防線要執啦，跟住我俾咗個建議佢哋，不如買新特蘭嗰個中堅啊，巴勒啊，係咯。你跟住我係你擔心呢個情況，即係今季睇其幾唔錯嘅。你咁如果佢哋俾得起錢嘅話，咪買咯，但係唔會平啦。OK，好啦，咁另外一方面啦，即係降班就仍然保持住嗰個擔憂啦，咁樣。咁而家望住嗰個積分榜排第9啦，同利物浦同分啦，得失球關係就你哋就第9，佢就第10啦，咁樣。我舉一個好大，即係你哋仍然相信降班啦，但係點都好，我覺得你哋今季咧係有機會頭10嘅，你哋點睇咧？咁的而且確而家個勢頭幾好嘅，咁睇下今個月維唔維持到個勢頭啦，係啦。其實今個月就成季嚟講，可能最難打喺呢個階段，要捱得過唔失太多分嘅話咧，咁其實真係有機會嘅。OK，不過都係嗰句，都係護級先啦。OK，有咩機會或者有啲咩隱憂係你擔心冇呢個頭手？因為真係好老實，就係你排第5嘅車路士同你哋爭幾多分？好似2分啫喎，係咯，爭2分啫喎，同第4名嘅水晶宮排爭3分啫喎，咁樣其實都係一個可以捉到嘅目標啊。Dicky 啊，同唔同意啊？同意嘅，咁但係啦，即係我始終都係好擔心非洲杯嗰段時間，我哋個成績會唔會即係下跌得好誇張啦？因為真係好多主力嘅，我哋而家講緊嘅主力係拍住薩卡隔離嘅薩迪奇，佢基本上係成條中場線加左路打晒咁滯嘅，佢串聯啊走啊，即係簡單嚟講，你可以當佢係喺薩卡隔離一個掃檔啊，或者係一個周圍跑電套嘅角色嚟嘅。咁佢喺非洲杯冇咗咧，我哋暫時而家咧，我哋係冇球員 replace 到佢嘅。咁嚟緊迪亞拉會復出嘅，咁但係佢個狀態啊或者點樣咧唔確定，而且佢非洲杯應該咧聽日咧塞內加爾咧應該會公佈佢哋嘅名單，究竟迪亞拉會唔會即係去入選呢個塞內加爾國家隊咧？咁因為始終佢係傷咗成3個月㗎啦，做咗手術，咁理論上應該佢有機會係入選嘅。咁如果佢冇咗，又冇咗 Sadiki， 咁其實得翻沙卡一個，我哋嘅中場嘅兵員係唔夠嘅，中場中嘅兵員，咁可能冬季係真係要揾一個中場中嘅球員去做一個替補，或者點樣去處理翻，因為始終我哋英冠升上嚟嘅中場嘅球員就唔係好夠級數嘅，咁上場唔好彩啦，即係我那日一個紅牌咁樣，一個飛鏟咁樣就成為大家嘅焦點啦，咁係啦呢個。咁但係就真係，我覺得啦，我自己覺得就中場啦，或者逆風可能要入貨咯，喺冬季嘅時候。如果唔係嘅話，未必會去 keep 到頭10咯。嗰個角色係主要係防守啊，控制翻嗰個中場啊，定係中場進攻為主啊？佢周圍走喎，佢總之喺左邊咧，佢幫左邊會幫手協防，亦都會幫手進攻，然後。薩卡鬥翻佢個位啦，咁佢主要嘅工作就喺中場度提供嗰個中場嘅活力，佢會同唔同嘅人串聯，例如左邊嘅 Ronaldo 上去嘅時候，佢有咩幫手嘅，佢亦都會去左邊嗰邊幫手，亦都會有陣時輸入禁區，好 box to box 嘅佢嘅位置。咁基本上我哋係冇一個球員可以 replace 到佢嘅，暫時。OK，好，中場中 OK，應該就。成個英超入邊個競爭對手唔係特別多嘅啫，因為宏觀翻，即係我訪問到佢大部分其他球隊係需要嘅一啲係前鋒啦，有啲就係後防嗰邊啦，中場中真係冇咩要爭嘅球隊同你哋要爭嘅咁樣。咁
頭10就係咁嘅情況啦。因為原本咧就問你哋，喂，其實有冇機會再去攞埋個歐洲賽資格啦？因為嗱，我真係俾個希望你哋，你望見翻你過往呢10幾輪賽事，你哋對晒啲最強嘅球隊喎。基本上嗱，你阿仙奴打和咗，利物浦你又打和咗，跟住車路士要贏埋。其實真係差啲㗎啦，喂！但係你利物浦咁樣，咁不如你曼城嗰個就跌翻落去啦咁樣，對波都係有啲唔係幾穩定，係咪咁講？可唔可以咁講咧？我唔咁樣同意嘅。其實曼城嗰場其實我覺得就係輸級數嘅啫，即係喺早階段嘅時候，俾迪亞斯咁樣中距離咁樣射球咁嘅波，咁我都冇嘢好講啦。咁之後對波。咁始終你都係俾人圍揼嘅，咁，但係其實整體嚟講，我哋唔係踢得差嘅，即係喺後防我哋係有控傳有組織，我哋未失波嘅時候，你係見到我哋猜得到個波係推得進到上去，我哋又唔會話遠得好誇張嘅啲波，即係唔會話完全係放棄晒咁樣，即係唔係你想象中打得咁差咯。對曼城對利物浦嗰場就更加，其實我哋都表現到，我哋其實對任何強隊，嗱車路士啊、利物浦啊、阿仙奴，我哋係唔輸蝕嘅，即係我哋唔係話好似狼隊咁樣擺晒攤手投降等降班咁樣嘅，絕對唔係咁樣嘅。每個球員個士氣啊、個精神面貌睇得到咧，係唔驚你嘅，全部都。我同意啊，特別喺尾段嘅階段嘅時候，你哋往往係俾一種唔放棄嘅情況啦。Aaron 係咪都係有咁嘅發現咧？係啊，咁其實而家自從路比呢位領隊上任之後咧，咁佢真係可以帶動到隊波喺臨尾咧個戰意咧係都仲 keep 到，即係唔會咁易崩潰，同埋係咯，咁啲體能亦都好咗，咁所以導致到臨尾嘅階段，又或者佢可能個調配又亦都好啦，咁及時換嗰啲人入落嚟搏啦，咁就令到去到尾段咧個戰鬥力都依然仲 keep 到咁樣啦，係啦。同埋係啦，同埋球隊個打法咧都係穩守突擊嘅，係啦。咁可能推到對啲強隊嘅時候咧，咁佢哋去到尾段壓晒上嚟嘅時候咧，咁就可能俾我哋可以揾到機會去偷雞咁。足總杯啱抽完籤啦，咁你哋就作客呢個愛華頓啦咁樣。英超冠軍你哋就唔會去到咁遠啦咁樣，或者頭先你話繼續 stay humble 啦咁樣。係咯。足總杯有得諗啩？都係護咗級先啦。我護級先啊？係啊，即係你如果話要分啲主力去打足總杯嘅話，可能對我哋嚟講就唔係話太值。嗱，如果當然又係好假設性啦。嗱，你嚟緊又對紐卡素啦，跟住白里頓啊、列斯聯啊、曼城啊、熱刺啊、新特蘭，唔係再對多次曼城賓福特啦咁樣，咁22分啦，23分啦而家咁樣。我假設你贏咗6場啦，唔知點解啦 ，OK？咁跟住就係41分啦咁樣，達到咗你目標啦咁樣。跟住又對愛華頓，咁真係會值得諗下，係咪可以搏一搏個足總杯喎？咁呢樣我覺得就交翻俾領隊去決定啦。即係球員就梗係一定會想比賽同搏嘅。咁但係始終即係打多個杯賽雙線作戰，影響到本身即係聯賽嘅成績就唔好啦。咁同埋其實你見我哋因為買咗好多新嘅球員咧，其實我哋仲有啲球員係喺後備度一直都冇乜機會嘅。例如即係後生啲啦，有馬恩達啊、Chris Reed 啊，或者而家冇俾人徵召嘅科迪迪亞球員啊、阿丁格啊嗰啲都可以喺杯賽嗰度上陣，俾佢哋即係提升下啲狀態啊，或者點樣嘅。我自己嘅睇法就係咁樣。我覺得你有資格去回應一個問題，就係究竟一隊球隊要儲夠幾多個球員，或者個板凳深度有幾夠，先至夠膽去挑戰歐洲賽咧？你覺得？即係頭先你講到話，就算有聯賽杯啊，或者有足總杯啊，咁彷彿都好似冇咩好大嘅信心，或者都會擔心嗰個板凳深度唔夠。係啊，因為你咁樣睇啦，我哋本身係由英冠上英超，咁其實我哋原有班底好多都係英冠級數嘅球員。
未必係可以支持到佢踢英超嘅水平。我哋而家買入嘅，我哋點解會買咁多球員咧？我哋下季呢個轉會窗，因為我哋要買入一啲球員，可以令到我哋嘅英超有競爭力啊嘛。咁我哋要有競爭力，我哋 keep 住，我哋確定咗一個原有班底嘅時候，咁我哋英冠嗰班球員要點樣咧？去留點咧？其實呢扎球員嘅去留，要喺呢2-3年內去決定咯。究竟係租借啊、賣出去啊、永久轉會啊，定點樣？呢個我哋要 concern 咗呢樣嘢先。等我哋嘅班底可以 support 到英超啦，咁再去諗杯賽或者歐洲賽咁。即係2年為一個考慮點，就係首先你護級咗第1年，跟住第2年你都如果成功護到級嘅，咁你就先至再去增強翻實力去挑戰下啲杯賽咁樣，係咪？係啊，冇錯。踢咗15輪英超，我覺得新特蘭喺今季嚟講最大嘅2個驚喜係第一，主場未輸過，暫時嚟講，唔計聯賽杯嗰場啦，你聯賽杯你都係輸12碼啫咁樣。係啊。咁第2就係你哋隊波買咗咁多人嘅情況底下，但係比較能夠好快速咁樣去組到一個比較完美嘅陣容，即係冇嗰啲球員之間要互相磨合啊咁樣嘅一樣嘢情況。呢個係咪就係你哋覺得呢隊波新特蘭可以今時今日喺呢個頭半版嘅積分榜上邊嘅最重要2大因素啊？主場咧就不嬲嘅，其實我哋由以往啦，你即係咁多年英超，新特蘭嘅主場不嬲都係地獄主場嚟㗎啦，即係我哋光明球場。其實就好多球隊要喺我哋度攞分係好難嘅。咁呢個即係沿翻我哋嘅傳統啦。我哋喺英超呢度，其實你嚟得主場，你預咗你係同我哋打和嘅啫，最多你想喺我哋身上贏3分，基本上係好困難㗎啦。即係俾到個勢俾人哋咁樣啦。第二嘅就係講翻頭先，即係對波本身個融合嗰個狀態。其實我覺得阿納比斯呢度真係做得好好，因為全部人咁多球員，好多都係新，有好多年我哋根本都唔知係咩球員。喺呢即係仲有個季前熱身，即係熱身啦，跟住之後季前準備啦，到而家踢咗15場啦。一開始咧係有少少唔太確定對波嗰個 form 係點樣打嘅。咁但係咧，阿納比斯喺 select 咗佢最後即係嗰4個 back four 之後咧，而家就5個啦，咁打5後衛啦，咁係好明顯見到喺後防係好穩健嘅。咁當初我都係冇諗過阿 Roops 我哋而家個龍門咧係直接買翻嚟之後直接擔任正選，因為本身我自己都係覺得帕特臣唔錯啊，喺英冠嘅時候都 keep 到打到啊。咁可能買個球員翻嚟，即係買個龍門翻嚟同佢競爭下位置，咁我但係冇諗過係直接取代咗佢。而且你可以見到咧呢幾場啦，特別好多即係好多其他球迷都自己見識到啦。阿 Roops 佢個腳下功夫係非常非常厲害嘅。你如果睇翻前2場，睇翻曼城對同埋利物浦嗰2場咧，佢好多波佢係參與咗喺即係喺個防守組織個波由第一點開始組織嘅時候咧，佢好多轉向，好多波長波放得好準，係好多英超嘅球員即係好多英超嘅龍門係做唔到呢個級數。佢如果就咁睇啦，佢齋組織嚟講，我自己覺得咧，佢應該係英超頭5嘅組織龍門嚟㗎啦，即係喺個腳下功夫啊、長傳啊、傳送啊，非常之穩健，非常之強，而呢個撲救嘅比率亦都好高啦。咁加上我哋後防本身又有一啲有經驗嘅球員，例如呢個 Mukiele 啦，本身已經係一個歐聯嘅級數嘅球員。咁跟住阿德列塔亦都係西甲，亦都係一個好有經驗嘅球員。咁阿巴拿就跟住我哋升啦。咁呢3個中堅嗰個即係個位置其實非常非常之重要，包括因為咧阿德列塔咧佢左邊咧其實佢除咗幫手協防之外咧，其實佢有少少賴咗個左中場嗰個位置咧，去幫手做啲組織或者啲長傳，佢亦都會前插啦。咁 Mukiele 其實你知，如果佢喺巴黎聖日耳門嘅時候，其實佢係閘位到中堅嘅位，呢2個位都可以打。咁所以佢亦都會幫到右路嘅進攻嘅。咁所以其實我哋係所有嘢 build up 咧，全部都喺防守嗰度開始 build up，由防守、龍門、中堅、閘位慢慢組織上去。然後再嚟打反擊啊，再前面點樣做啊咁樣，所以我就好覺得我哋隊波個防守係歷年裏邊最強嘅，暫時即係睇咗咁多年。同埋我同意你2點，第一點就係如果你睇翻利物浦，你哋新特蘭主場對利物浦嗰場，差啲贏埋添啦，最尾嗰球。係啊，即係嚇死人啊！唔好講笑，嗰個長龍門做第一支點，即刻俾個長傳出嚟可以。
呢個真係準成冇，即係如果入咗真係最佳金球。第二點就係、因為上季咧有個主持人咧就即係外國啦咁樣，佢話咧好多啲護級嘅球隊咧唔知學埋嗰啲哥迪奧拿啲衰嘢，喺度麻木地模仿咧，一定要打呢個逼搶。就以為咧一定係成功，跟住咧佢俾到個意見咧就係話，其實做翻好防守，打穩守突擊，其實已經好好啦。咁我慶幸就係你哋真係做得好好咯，就係由後防第一龍門之前嘅最重要嘅嗰條防線開始慢慢建立起翻上嚟，同埋打翻最傳統最穩陣嘅穩守突擊咯。我係冇錯，好開心啊！咁啊 Edward 有冇咩補充？係啊，其實我都認同你講法嘅。其實即係護級球隊，即係你星馬馬啦。咁其實首要任務都係打個防守。其實你見今年嗰3隊星馬馬真係唔止我哋啦。般尼同埋列斯聯咧，都我見喺轉會市場度咧，喺後防路口下嗰啲副攻都買咗唔少人嘅。咁其實我見佢哋都加強咗個防守，所以我見到佢哋因為咁樣咧，所以佢哋唔計新特蘭啦，咁佢哋其兩隊咧個成績都比之前嗰2季嘅星馬馬係好嘅，其實你大家都見到㗎，係啦，咁所以呢點好重要。係，咁當然比較可惜嘅地方係搬嚟就個成績冇咁好啦，咁樣。齋住呢2個優勢啦，防守做得好，係啊，主場優勢，係啊。琴日我問紐卡素球迷會，佢哋又打定輸數啦，唔知點解。你哋揸住咗主場優勢嚟緊週日香港時間夜晚10點對呢個紐卡素10拿9穩啦，係咪？和為基本，贏係志在必得。嗱，又唔好係啦，又唔好話贏硬嘅，呢冇贏硬，尤其是呢啲打比咁，加上我哋而家個實力都係5波嘅，其實論狀態論人腳都係5波嘅。咁當然我哋就唔可以話打定輸數啦，冇可能我哋主場又打比，冇理由會話自己輸嘅。都係望球隊贏噶啦，咁盡力啦。呢個有冇咩隱憂咧？嗱，stay humble 咁，即係有啲隱憂啦，係啦，係咪咁講，Dicky？咁始終紐卡素嘅功力係有翻咁上下嘅，咁佢哋對唔同嘅強隊都有入球啦。咁嗱，好老實講就我唔知我哋個陣容會點樣出啦。咁但係基本上右閘應該都會出後母嘅。咁就要睇下 Mookie 咧同後母點樣去鉗制翻哥頓本身嘅左邊嗰個攻勢，同埋佢哋本身即係佢哋而家打完即係打利華古遜啦，聽日咁我唔知佢哋輪換嗰個狀態會點啦。咁基本上佢哋都係出翻佢哋正選嘅人，因為我相信打比應該會出翻正選人嘅，去全力去同佢哋打嘅，係啦，咁。係咯，即係我唔會話特別隱憂嘅，只不過即係我哋要做好自己先咯，唔好話心紅啊，或者因為打比咧有種即係點講啊，可能荷爾蒙上升，唔覺意攞得多牌咁紅牌咁就唔好啦，係咪先？係啊，啲球證執法我又唔知發生啲乜嘢事啦，係咯咁樣，會唔會另外一個隱憂係因為好多球隊嗰啲教練都講過嘅，係擔心一個人叫和特馬達嘅，因為論身形咧，佢真係算係英超比較僅次於夏蘭特嘅，嚴格嚟講。咁我望見翻你哋隊波嗰個身高咧，其實就比較輸蝕嘅，擔唔擔心呢個位？嗱，如果你話同阿和特馬迪鬥撞咧，咁其實就唔係好擔心嘅，即係佢體能上即係佢唔係話好大嘅優勢喺個身體質素度。咁因為我哋本身個3人防線咧都硬淨，尤其是阿巴拿特啦嚇，都你都見到好硬淨嘅嚇。咁爭頭槌咧就算進攻嚟講咧都經常爭贏嘅。咁所以呢個唔係好擔心。不過咧就和特馬迪咧，其實佢本身腳下功夫都好好嘅。咁我又本身反而擔心呢樣嘢啫。Dicky 點睇和特馬達係咪一個好大嘅威脅對你哋嚟講？我就係講一句咯。咁你上場見到曼城夏蘭特有冇入波？已經解釋咗噶啦。因為我哋個3個中堅係好強好強嘅，係身體特別身體對抗方面係可以撞散人嗰啲，完全唔擔心呢樣嘢咯。反而會擔心一啲靈活嘅喺閘線靈活嘅翼鋒啊，或者之類啊，艾蘭加或者之類嗰啲
會纏擾到令到我哋甩位咧，咁我就會擔心啲咯。保持清白之身係咪？好啊。每7日我覺得贏咯，贏就得㗎啦。係咯，冇錯，係贏會好，贏好啲咯，係啦，即係你話如果失波但係贏波，我哋都冇問題。係。你哋嘅球迷會咧，之前問過咧，就係暫時啦，淨係招待球迷會嘅會員一齊睇波啦，咁樣係啦，即係唔公開啦，係咪啊？到而家都係維持呢個情況。係冇錯嘅，咁暫時我哋都會自己內部嗰度組織翻啲睇波活動先，咁跟住之後等可能我哋即係準備好 ready 嘅時候，先睇下會唔會擴大規模啊，或者之類嘅。對面咧紐卡素球迷會咧就話歡迎新特蘭球迷參與，我係唔知咩一回事。OK，嗱咁樣嘅，之前咧其實8月份9月份咧，咁紐卡素球迷會個會長揾過我嘅。曾經聯絡過話想大家一齊搞睇波嘅，咁但係咧我同佢講都可以嘅，咁不過佢就話之後再有消息再通知我嘅，咁但係我到而家都未收到消息。OK，係啦，OK，嗱放心，東北打比有2場嘅，今次唔得，我睇下跟進翻呢單嘢先。即係佢冇問題。頭先佢又跟進翻呢個請槍踢波嘅事件，我調翻轉可以追翻佢哋。喂，你好似未答人啲嘢喎，咁樣。係咯。OK，佢哋怕醜啫，唔係驚嘅。唔係佢可能唔記得咗啫，可能。係啦。OK，好，唔該晒兩位，希望你哋旗開得勝。咁我哋都相信咧，你哋一定會贏到嘅，係啦，因為喺唔同嘅因素分析完底下咧。贏係你哋噶啦，希望你嗰晚盡興啊！亦都希望咧，大家和平散去。OK， 呢個係最大願望啫。好多謝 Dicky， 多謝 Emma 啊，多謝。好，多謝。有機會再見，拜拜。拜拜。拜。